你記住清明不明，豐年空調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清明落大雨，灰更就難做噶啦。古人有句俗語，清明不明，荒年空少。咁呢句話嘅意思即係話，如果清明節嗰日天氣唔係咁好嘅，就預示住今年係荒年，種嘅嘢唔係咁好，收成都會差啲嘅。嗱，如果係刮風嘅話咧，咁即係預示住今年嘅夏天有可能會出現乾旱嘅天氣。咁如果清明節嗰日係夜晚落雨嘅話，就不利於小麥嘅生長。因為有句俗語係咁講嘅，麥怕清明連夜雨，稻怕寒露一朝霜啊嘛。咁如果清明節又落雨又降溫，即係意味住呢年嘅莊稼冇好好收成，糧食會減產，農作物會凍死，後期雨水仲會增多。呢一個就係民間所講嘅倒春寒啦。咁作為農民嘅話，所以最怕就係清明節落雨刮風陰天。咁呢一個係荒年嘅空兆，咁準唔準呢吓？其實農業係有地域性嘅，唔代表所有地區都啱使。咁對於啲乾旱嘅地區，反而需要更多雨水啦，係咪？咁清明時節雨紛紛，落雨都好正常啫。我教你清明落雨要做3件事啫，可以避災噶啦。邊3件啊？我教你清明嗰日就去翻啲泥就好噶啦。講明先啦，呢度嘅翻土唔係動土啊，動土係喐先人住嘅地方。咁按照傳統，清明節係唔可以喐佢嘅，係會打攪到先人嘅安寧。咁而翻土指嘅係幫室外嘅植物鬆土咁解。因為清明節前後係好多雨水嘅，咁落雨過後，土裏面嘅礦物質就會溶喺雨水裏面咯。咁等到水氣蒸發嘅時候，呢啲礦物質就會形成一嚿一嚿，即係平時我哋講嘅土壤板結啦。咁呢個時候又係萬物生長、春暖花開嘅好時機。喺呢個時候都唔去鬆土嘅話，啲植物生得就冇咁好，有可能唔會開花添。而作為農民伯伯呢個時候都唔去翻嗰啲麥嘅話，有可能真係會荒年嘅。所以唔理喺農村定係喺城市，只要你係種有植物嘅話，都可以喺清明節嗰幾日去翻啲土，鬆啲土，攞翻好意頭啊嘛。咁第二件有咩事啊？清明嗰日就冇搬屋噶啦。應該好少人會揀喺清明節呢一日搬屋或者係搞新屋入伙啩？咁點解唔得呢？因為清明節係3大鬼節之一，咁按照民間嘅傳說話，呢一日係鬼門關開嘅日子。咁若然喺呢一日搬新屋咯，怕唔怕入錯屋、入錯門啊？咁當然啦，呢一個係迷信嘅講法吓，我哋要相信科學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清明節係一個好莊重嘅日子，咁而搬新屋又係咁喜慶、咁開心嘅日子，冇必要揀喺清明節呢日進行啊，係咪？咁如果要按照傳統嚟講嘅話，其實搞生日、結婚擺酒、好事喜事、探親戚都唔會揀喺清明節嗰日去進行嘅。事關老一輩嘅人認為，清明節拜山係一個好特別、好重要嘅日子，係祭拜先人嘅日子。如果喺呢一日去探親，係好唔吉利嘅，人哋都未必歡迎你啦，係咪？咁嫁娶就更加唔得啦，係人生大事嚟噶嘛。你幾時見人喺3、4月份又或者7月份結婚呢？係咪？所以為咗攞個好意頭，都係避開呢一日，或者避開成個月最好啦，係咪？又唔急住嫁。咁第3件又要做乜嘢事呢？清明啲香爐就要裝香插柳個。插柳？插柳樹。清明節點解要插柳戴柳呢？先同大家講個字，和字加嘅色字，呢個字普通話讀色，粵語讀色，架色。色字係解作耕作收谷嘅意思。咁清明插柳嘅風俗由來，其實係為咗紀念教民稼穡嘅農事祖師神農氏。咁有啲地方就會喺屋檐周圍，又或者香爐隔籬插柳啦。咁柳樹喺古時候又叫鬼報木喎。古人就會通過插柳或者戴柳嚟消災辟邪啦。喺齊民要術裏面，亦都有提到取柳枝住戶上，百鬼不入家。所以你睇翻清明節插柳戴柳呢個習俗，喺古人眼中相當係祝願平安安康嘅寓意，因為柳枝嘅生命力係好頑強噶嘛。咁唔知你家鄉仲有冇保留呢一個習俗呢吓？咁再講下清明節拜山仲有咩禁忌呢？拜山就冇影相個，你估係行街啦。點解啊？舉頭三尺有神明啊！好多人都好中意分享喎，有啲乜嘢事都影翻張相發個朋友圈先，係咪？
但係拜山就最好唔好影啦。嗱，因為拜山係一件好莊重嘅事，係一件好嚴肅嘅事嚟噶嘛，係要心懷敬意啊。咁出於尊重嘅場合，最好就唔好影啦。嗱，再加上咁你想同邊個合影先？萬一影咗啲唔老禮嘅嘢嘅話，就會影響氣場噶嘛。咁仲有咧，清明好買衫買鞋買褲買襪，點解啊？有話咁好噶啦，有啲有得燒去噶。咁呢一個係因為民間老一輩認為清明節同7月14都係嗰啲老友記嘅日子，喺呢一日買衫褲鞋襪係好罩忌嘅。咁再加上普通話嘅寫同寫又係諧音相近，好唔好聽噶嘛？咁如果真係唔覺意買咗又點算呢？唯有百無禁忌啦嚇。仲聽過有人話清明節唔好食蔗，嗱，因為蔗裡面嘅糖分、水分係好多嘅。咁呢段時間天氣係好暖，放得耐咯，啲蔗咪會發毛變質咯，食落肚就會食壞人。所以民間有個講法叫清明蔗毒過蛇。仲聽過有啲地方嘅風俗係拜完山之後嘅貢品唔可以直接拎翻屋企嘅，嗰啲貢品就要食埋佢噶啦。啊，仲有拜山就要添新土，寓意係添福添壽嘅意思。仲有人話清明節唔好借錢，清明節唔好去過生日啊等等嘅風俗，真係各處鄉村各處例，係咪？但係我認為嗱，最重要嘅就係清明節千祈唔好同人哋講節日快樂，係好唔禮貌嘅。要講咩呢？要講安康平安。咁呢啲都係老一輩嘅人留低落嚟嘅傳統風俗，都係想為咗家庭安康、子孫興旺嘅啫。咁現代人又冇話咁嚴格去遵從，但係最少要保持一種尊重同埋懷念嘅心態去度過呢一日，緬懷先人。嗱，到最後阿婆話要問下大家，你哋鄉下有清明節有冇用禁忌？知嘅話留個言，我哋評論區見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